今日咧，我哋商量嘅時候咧，殷生你話想回應一下我哋人民力量同埋長毛話要拉布嗰件事喎，因為泛民咧整咗好多，我呢幾日睇完都好激氣喎幾件事喎。第一佢哋就不嬲都成日都話唔支持㗎啦，好似驚累死佢哋咁樣啦。咁啊，第二咧就係前幾日我唔記得咗，今日禮拜四禮拜一嘅時係嘛？佢哋就話咧要將本來嗰啲修訂啦就收翻嘛，佢已經夠戇居㗎啦！我喺上網已經睇係真係戇居到爆炸，即係你本來修訂嗰啲嘢係因為第二啲原因㗎嘛，咁因為你而家拉布，咁我話收翻佢，咁即係證明你啲修訂係廢啦。跟住仲要咧，好似係類似係琴日講㗎係嘛？就話咧泛民咧就決定咧願意轉口風，就軟化，就話願意同建制派咧就同阿譚耀宗咧喺內務委員會嗰度係嘛商量一套咧新嘅規則去咧迎接呢個剪布咁上下啦，因為佢哋唔夠膽講話係用嚟剪布啊嘛，佢咁講啊嘛，淨係即係有啲就話唔覺得應該可以任人濫用咁冇意思喎呢樣嘢。另外有人就話好似話與其任由主席剪布，就倒不如佢哋諗一條計去應用我其實唔係好明咁係咩意思嘅，除非佢諗條計去包住把鉸剪啦。但係如果係譚耀宗唔會同你傾啦，同埋你可以直接講啦，咁你都係不外乎加啲規則落去嘅啫。我覺得係即係好荒謬，已經全世界鬧緊佢哋啦，自宮㗎啦。我打住你㗎。係嘛？我一陣先講啦。我就係最重要一樣嘢就係你剛才話鉸剪，其實佢唔係，佢唔係包住個鉸剪，佢整咗把吉他，佢想整咗一套嘢出嚟咧，就話俾你聽唔使用鉸剪，不過佢咪夾硬掹斷呢塊布都得嘅。係啊，黑人憎。嗱，呢兩日咧，真係老想本來想唔講㗎啦，咁多嘢係嘛？呢個國情，不過香港都係國情嘅一部分。喂，嗰啲所謂泛民主派嗰23個議員咧。唉，我哋只可以講一句説話，就係呢班真係無恥之徒。佢無恥喺邊樣嘢咧？我同你講，佢第一無恥當然就即係自己話民主派啊嗰啲咩啦。最重要一樣嘢就係你連議員作為議員嘅職責係乜嘢？你要做嘅工作係乜嘢？你似乎都唔係好明嘅。你知唔知啊？你講啲咩説話？你話你而家咧，不但止唔幫手拉布，呢個係一個層次。第二，將你本來擺落嗰啲修訂，我話收翻嚟，呢個第二個層次。你明唔明？第一個層次咧，就係你唔幫手拉布咧，你勉強都講得通下嘅，勉強佢可以有自己選擇㗎。咩就等於范國威咖喱飯係嘛？講埋嚟都廢廢地嘅，即係話呢個剪布嘅手段咧，唔係隨便用嘅。佢拉布嘅手段，拉布係拉布嘅手段。佢講出嚟咧就講定只有兩樣嘢先可以用拉布嘅啫。咁希望佢記住啊。你唔好到時又轉態。23條啊？佢話一個就23條立法嘅時候，另外一個就係政改。咁即係除咗呢兩樣，所有拉布就唔使噶啦。嗱，第二民主派，你將你本來嗰啲修訂，你收翻嚟。除咗你剛才講，咁即係你嗰啲修訂即係廢嘢嚟嘅啫，即係要唔要修訂都冇所謂嘅。咁你而家咧，你收翻嚟嘅目的係咩啊？佢講得好清楚嘅，就唔想阻住政府嘅施政喎，阻住個預算案嘅通過喎。乜大佬啊？乜你覺得預算案通過係你嘅責任嚟嘅咩？原來幫助政府係你嘅責任嚟噶嘛？如果係嘅話，你咪即係保皇派咯，啱唔啱啊？如果你唔係保皇派，你而家都勤王啦，大佬阿王有事咁，你即刻出嚟勤王啊！跟住啲老婆仔都抌咗佢啦，自己嗰啲仔女都抌埋佢。我而家要勤王，啱唔啱啊？喂，一個議會，你個目的第一個目的，你就我嚟監督政府嘅，你知唔知啊？你係代表人民去監督政府。如果政府做啲嘢唔啱嘅時候咧，你就要唔單止丙佢，丙就個個都識啦，係嘛？我而家有你喺度，我又唔講粗口，你知唔知啊？啱唔啱啊？邊個唔識丙啫？唔係要你丙咁簡單，大佬，而係你要牽制個政府啊嘛，大佬，啱唔啱啊？咁牽制嘅政府，你話搞到佢冇糧出，冇糧出咪冇糧出咯？冇糧出係咪呢啲議員嘅責任？梗唔係啦，冇糧出係政府嘅責任，你要分開先。
喺紐約政府大佬食過幾多劑係冇糧出嘅，啱唔啱啊？美國都爭幾乎搞個財政懸崖啦，啱唔啱啊？係嘛？咪最後要妥協啦。呢個係一個手段，係議會手段，係要逼使。由於你係少數派，你逼使政府係忍唔住啦，頂唔住啦，咁佢同你妥協下，你明唔明啊？咁咧，如果政府話喂，咁你嘅要求個你竟然一啲都唔肯妥協，我寧願冇糧出，寧願個政府仆街。如果咁樣講，係邊個錯咧？邊個人會怪你呢班議員咧？嗰陣係你嘅政府係鐵板一塊，死都唔肯聽民意啊嘛，啱唔啱啊？呢個係一個基本嘅政治嘅認識嚟噶嘛，政治理論嚟噶嘛。咁你23個議員係做咩㗎？嚇！你講到明你而家勤王喎，喂大佬，老實講，我同你講呢班人咧係不能當為盟友㗎啦，已經我同你講係喺任何情形下都唔能夠合作，即係已經令人氣憤到咁㗎啦。我同你講，仲可以假惺惺坐埋一齊做乜啊？咩真普選年？大佬，如果你係貨真價實嘅，使有加個真字咩？啱唔啱啊？係咪啊？對唔對啊？殷生港坐咗喺度 Jesse 坐喺度，你可唔可以講俾佢聽？我話而家個主持係真殷生港真 Jesse 嚇，係咪？唔使噶嘛，真亦假。呢班真係人渣嚟嘅，我同你講啱嘛。咁我人民力量仲要同埋一齊玩，仲要參加嚇，啱唔啱啊？老實講，我同你講，我第一時間我會投訴啦。我覺得人民力量唔應該同佢哋一齊。我同你講，如果一啲咁嘅人渣你要同佢一齊，我覺得我唔覺得我哋自己有咩道德高地喎。我唔好講高地啦，有冇道德都成問題。而家變咗大佬，你知唔知啊？但係你哋又好清楚嘅，你哋有3個退出條件已經 set 好咗，真係實在唔係諗住同佢哋聯盟嘅。只不過就咁講，如果咁講就話我哋蠱惑。咁又唔係哇？講明算整蠱啊？咩蠱惑啊？係啊，3條條件已經 set 咗出嚟啦。即係好似你話齋咁，或者到最後佢哋有一半人係嗰3條件係滿意到啦。即係喺一個討論，始終呢個世界蠢嘅人啊，低能嘅人係好多嘅，我哋都係嘗試改緊佢，但係你哋唔係盟友，我又咁講。盟友絕對唔係。係啦，唔係盟友。我同咧，如果我哋係同佢係盟友嘅話，咁但係我哋嘅存在價值喺邊度？我哋仲喺度做乜啊，大佬？正如嗱，我同你講一句啦，所以3個退出條件咧，嗰個當然係咧係一個，即係我講到明，嗰個係底線嚟嘅。即係我哋去到嗰度，大佬，我哋絕對一定要退出㗎啦，就係冇得傾㗎啦，同你唔可以一齊。但係另外一方面嚟講，你唔使驚嗰班友。譬如話杯葛我哋啊，邊緣化我哋啊，喂大佬，即係不怕孤立才可獨立啊！阿黃毓民教落嚟㗎啦，啱唔啱啊？係咪？喂大佬，我驚你孤立，你有冇搞錯啊？大佬，而家你已經做到咁賤嘅時候，我同你絕對唔係同路人。我講俾你聽 ，OK， 絕對唔係，唔使你講嘅，我哋絕對唔係。咁但係你又好啦，咁你話我哋咁樣退出，咁啊係咪阻礙咗香港民主進程咧？我哋係咪唔團結都唔係㗎嘛？係嘛？聽日有條法案講話，每人送一罐可樂俾大家飲。喂，可能嗰啲泛民主派一聽到話有嘢飲，又贊成咧。你明唔明啊？咁我哋又贊成咧，我又中意飲嘅，咁咪贊成咯。大家對事啫，我哋都係。所以叫on project 啦。係啦，我哋對一件事。按話題冇錯啦，嗰件事係咪？佢覺得有益嘅，佢都會贊成嘅。係。我使乜我哋鵪鶉咁要就住你？喂，大佬睇住你做埋啲咁核突點啊？你話咁違反道德嘅嘢，大佬我仲整埋一齊，仲阿主席阿肥仔主席仲捉2隻手捉住人隻手，捉住嗰個叫咩話？嗰個哎呀，呢啲唔好嘅嘢忘記咗佢算啦。唔係啊，嗰個好核突啊！嗰個哎呀係啊，我點會記得你咁嘅乞兒名啊？不過我即係話我同你講咁嘅核突嘢，大佬你點捉得落啊隻手，大佬係嘛？你翻嚟應該安慰下佢啊，同埋送翻嗰啲選舉紙巾俾佢抹手，抹唔甩㗎啦！我同你講，我睇見我眼火都爆埋，喂大佬，喂我大佬，我同你一齊傾嘢，為咗香港民主個發展係咪努力？大犧牲，我大佬我冇嚟犧牲色相㗎嘛，哥啱唔啱啊？講到佢犧牲色相，喂大佬佢唔止一隻手啊！我睇到佢話大佬佢2隻手啊！唔係第2隻手喺後邊㗎，後邊長毛嗰邊嘅咁樣，係啦咁上下㗎。唔係喎，抄翻嚟睇啦佢哋。冇錯啦，今日咧我同你唔拗，下次我哋要講出嘅真相好嘛 ？OK， 因為我明明見到佢好似2隻手捉住佢1隻手，我心諗使乜咁肉緊啊？咁你冇理由懷疑佢呢樣嘢嘅喎？我唔懷疑嗰啲樣，而家個問題，大佬你而家睇到啦，咁核突啱唔啱啊？
所以你人民力量如果咁咧，真係喂真係接得㗎啦。如果咁搞法，所以嗱，幫我唔代表人民力量，你知係嘛？我人未年輕，OK。咁但係我講咧，我哋人總要有個真性情。你係咪講咗我句對白咧？我唔代表人民力量喎，大佬。我都唔代表。咁樣個問題即係話你知唔知？人都總有個真性情㗎。如果我分鐘擺住個面具，你有乜人咧？我同你講啱啊，係嘛？啱唔啱啊？咁我覺得你哋個個都係真性情底嘅，多數都係好真性情嘅。我希望係啦，因為點解咧？如果咁樣唔係唔得掂嘅，你知唔知啊？咁樣，因為而家喺呢個咁嘅處境，我哋唔團結，已經係俾人笑料㗎啦。我同你講，我哋咁多誤解啊，點得咧？第三，我哋咁嘅斯縮嘅，突然間，我覺得人民力量好似我都覺得有啲斯縮嚇。點樣斯縮？你睇到啦，真普選聯盟啱唔啱啊？啊，你佔領中環，其實咧佔領中環，我哋都可以提出我哋嘅主張噶嘛，大佬啱唔啱啊？老實講嗱，我講實一句啊，我講得明啊。你班咁啊，嗰班維穩派、泛民主維穩派嚟嘅，實際係嘛？啱嘛？我唔講佢背景，唔講佢即係有咩有咩所謂佢哋叫做咩話？叫 hidden agenda 係嘛？我唔講嗰啲啦。咁啦，唔陰謀論，唔陰謀論，唔講呢嘢。我想問你啊，喂，公民抗命同埋公民要抗爭嘅嘢，我哋使唔使搞到明年7月1號咧？我就唔明白嚇。7月1號仲要大佬仲咁多條件喎，好多部曲喎，又要報名登記啊，大佬差唔多燒黃紙宣誓啊，大佬仲要就係整個晚會啊，卡拉 OK 啊，跟住仲要預演喎，即係點啊？揾翻人個個走去中環嗰度企喺度，額頭寫住佔領中環，咁我哋企喺度，但係唔好阻人喎，唔好阻人。跟住咧，大家慣啊嘛，下次唔會蕩失路啦嘛，咁啊，你係乜啲廢嘅啫？你廢得緊要啊，大佬！如果你咁樣，大佬我仲有咩好傾啊？都廢有時傾啦，啱唔啱啊？老實講，幾時佔領中環，幾時乜嘢，就睇我哋人民意，睇我哋自己，睇下對方係點做。如果忍無可忍都冇辦法噶啦，係嘛？今日都冇時間，即係唔會有時間講。老實講，喬曉陽嗰番說話咧，真係可圈可點。冚家富貴，基本法第45條講得咁清楚，雖然咧有啲係模棱兩可，但係嗰啲字句就好清楚噶嘛，你唔係語言藝術啊嘛，大佬，咁個可能性咧就好多嘅，佢可以喺呢度咁低，亦可以嗰度去到好高。共產黨嘅目的就希望到時嘅詮釋者就係佢，由佢解釋啱嘛？咁我斷估啊，共產黨都唔會話俾個解釋係最低嗰個，喂，最低嗰個你漏打而家啱唔啱啊？嚇，講到明即係話你選出嚟嘅特首要愛國愛港，要為中央所接受，中央唔接受就唔算數。咁選嚟做咩？嚇，跟住講嗰句説話仲正經喎。咁你香港人咧要習慣呢樣嘢喎。要接受有共識喎，接受咁嘅處境嘅喎。如果你唔接受嘅話咧，不如唔好有普選住啦。喂，我哋都可以忍受嘅咁樣，咁都可以忍受。你問下劉慧卿嗰啲民主派講咩廢話，啱嘛？大家就叫做狗噏兩句應付下，咁啊過咗場嘅啦，又諗第樣嘅啦 ，OK。又諗下而家同譚耀宗傾下有咩可以合作噶啦，係嘛？喂，咁死得啦已經，即係死得我同你講噶嘛。咁我當時啊離開咗香港，咁我喺外邊聽到咁，哇喂，咁啊翻到嚟可能佔領中環噶咯已經，嚇啱嘛？所以個西裝都唔敢着，大佬着住 T-shirt 係嘛？諗定一落飛機，如果佔領緊中環，個林聲趕落去噶嘛，大佬啱唔啱啊？風平浪靜。翻到嚟人民力量，以為個個都堅噶啦，大佬又石堅嚟噶啦，大佬原來唔係，啲個個都依啊。蘇文心講佢，我都失望。不過我哋唔應該坐埋嚟好好地研究下，我哋應該點應對，點樣做嘢咩？而家仲要參加埋嗰啲咩真普選聯盟啊，講埋啲廢話啊！同阿鄭宇碩喺度講
逐點逐個程序，咁使唔使燒黃紙啊，大佬？又要報名啊？報定名，到時要宣誓，仲要，你咪咁傻係嘛？啱嘛？所以我個心諗，阿 Joyce 我同佢今日咧，我同佢我好怒氣㗎啦。係啊，所以你諗起，喂大佬樣樣都唔掂嘅，係嘛？啱翻到嚟就天外有天嗰劑嘢，係嘛？咁大佬，我又俾人撩嘅啫，俾人撩就話恩生講，人哋話你係特務啊，話你咁啊咁啊，收換人當錢喎。喂，你都唔敢都唔敢下喎。咁有條友話陣間恩 Sir，我有個節目，你打電話上嚟澄清下啦咁啊。咁我心諗，如果澄清使乜打電話啫？唔見得人咩？而家大佬啱唔啱啊？我話唔好啦，電話就無謂，呢一日就俾我上去 ，OK， 我講清楚。咁所以就咁先出現個天外有天啫，唔係想撩事鬥非嘅，你明唔明啊？咁大佬係嘛？你諗下我處境，喂屌你俾你日丙夜丙日咁講，大佬我連企張都唔敢企，唔係嘛？係嘛？所以你翻到嚟香港見到，跟住仲有人網啊執笠係嘛？係嘛？有冇講錯？接埋即係執笠啦，大佬你又想玩語言藝術啊？我唔知執笠有冇代表生意失敗咧？應該係咁啊，唔知啊，大佬係咪老少冇水啊，大佬？喂，老手好似今日咁，我講俾你聽下，我呢個度啊，大佬我租噶，你有冇搞錯啊，大佬？我使唔使夾㗎？咁啊唔使，你係女士啊嘛，大佬。唉，大佬我人點惡啊？我都尊重女性嘅，係嘛？你唔惡啊！所以，但係我諗下咧，都係要俾你撩起嗰條癮。我話喂，真係要出嚟孖孖叉叉先得，咁咩大佬頂唔蒲啊！如果咁樣搞法係嘛？因為我話有你講冇我講，點得啫，大佬啱嘛？係嘛？咁唔掂㗎係嘛？所以你話你人網如果冇水係嘛？阿蕭公子大鑊嘅咁啊！大佬我做得講你冇唔係啊！我話如果啊，咁我大佬我做得俾租金啫嘛啱嘛？咁有大不了啫，咁你整裝修咗咁多都可惜啊嘛，你知唔知啊？係嘛？所以我話咧，翻到嚟你係咪攞翻個話語權先？要啊，係嘛？我都覺得係啊，即係其實我越講越嬲，越講越開心啊！嚴格嚟講，即係我哋要講一講大陸嘢。你等下先。嗱呢隻手冇攞住係咪啊？我即刻抄張相出嚟。呢隻手係無碼隻嚟㗎。我話肥仔主席咧，係兩隻手捉住嘅一隻手，有冇錯？唔係一隻手捉住嘅一隻手。你錯啦！呢隻手喺後邊，肥手見唔見到？後邊呢隻藍袖嘅衫捉住阿毛哥嘅。嗱，你聽我講啦。嗰隻手就捉住毛哥。係。呢度咧，佢三隻手喺度嘅，你睇唔睇到啊？嗱，呢隻紅袖，呢個就嗰個醜婦啦。唔係，但係觀眾見唔到，我哋幕後再傾，好唔好？幕後再傾。總之我冇冤枉佢啊，唔係冤枉咗，你網民自己睇。但係有機會你屌網人要喂再整翻嗰幅相出嚟，阿肥仔主席大佬你幾冧嘅樣你？喂大佬，OK，咁啊唔講住。